得？1、2號泵，是但開隻泵，開機就撳呢啀，撳咗呢啀之後咧就會慳部機着大約2分鐘到，我哋部機係追出水，唔到的話佢就會開車頭，入邊有3隻車頭，唔知行邊隻先，佢自己行，唔夠佢自己慢慢加慢慢減。咁我哋部機就追出水溫度嘅，暫時我照 set 住7度，除非你話要改變嘅啫，就唔好 set 低個7度咁解啫。係，暫時應該都會明嘅，係咪？明嘅得我熄一熄部機先，就麻煩你哋入嚟睇睇呢個 display 啦。聽唔到唔明唔知即刻問得唔得？好冇？費事一陣拍片 OK 啊嘛，因為我哋拍啦，照拍冇所謂嘅，即係有時唔影到人。唔係唔緊要嘅嗱。如果我哋開部機出嚟咧，呢個係黑色嘅，就揾隻手指掂一掂咧，就會出咗一個咁嘅畫面㗎啦。咁嘅畫面咧，就睇睇先，圓圈一動呢個就係on off 嘅。我哋有幾款你揀，我哋用遠程就喺翻後邊開機，本地就喺呢度直接開機。咁我就會撳遠程的話咧，教緊點開機，佢就會變咗就係個開山機就由呢個 panel 開山嘅，得唔得？咁入邊嘅嘢咧，我想睇入邊嘅嘢咧，呢度有個格仔，撳入去。就會出咗一紮咁嘅基本數字或者名出嚟嘅。溫度就係 sensor 入邊嘅溫度，壓力得2個啫。咁部機係行410機雪種，單位咧就係用 kPa 同埋攝氏嘅。跟住就我需要校個 set point 就撳嗰個設定點嘅東西。我設定點咧係1嘅，第一行嘅。點樣校咧？撳編輯，撳呢個，清咗可能係7.1 OK。save， 咁就7.1出水啦。出水溫度先，呢個20，係呢度控制點變咗7.1啦。呢度見唔見？如果我需要校咧，就係校呢個設定點編輯。呢啀7度 OK， 撳呢啀編輯成功。嗱，見唔見？呢度就係睇到我個 set point 7度啦。如果有alarm咧，呢個鐘仔就會會斬下斬下，黃色或者紅色嘅，應該紅色嘅啦。而家得一邊，我撳個鐘仔入去。就有3樣嘢，歷史嘅警報，之前有fault有剩嘅嘢，全部會喺度出，冇得清嘅，只有冚落去嘅啫，嗰啲alarm。跟住呢個當前警報，而家有冇alarm？而家冇alarm，所以冇嘢睇。復位警報就話當我着咗alarm之後，呢度咧就有啲數目字。咁我想要 reset 啲嘢咧，就先撳呢個否字，出嚟呢啀，就撳個是字，跟住撳翻呢個電，咁佢就會清晒啲alarm噶啦。睇下你仲有啲咩唔明？有呢度只係睇出入水啊、outdoor temperature啊、行緊幾多%啊，呢個我哋而家 set 7度出水嘅。製冷同埋睇到排氣壓力同埋溫度，
即係呢啲係睇字面嘅嘢嘅啫。呢部機咧，淨係得一個 circuit， 一個 circuit 入邊有3個車頭，就係咁多啦。散熱炮啦，散熱炮。散熱係用嗱，我散熱咧佢有2隻呢個叫做電頻，佢自己追開幾多閂幾多，就唔係話好似近時咁我有2隻風扇，先開第一隻，跟住開第二隻，佢唔係一開2隻人開，可能幾個 percent 咁樣慢慢上個赫士轉出街。第二樣嘢咧就係話要留意翻我個散熱摩打。係60赫士嘅，一陣間你會影咗相牌仔，因為咧60赫士同50赫士嘅摩打係一模一樣，除咗個 lamp tape 唔一樣，即係個外觀啊講緊，所以變咗要留意呢一樣嘢咯，係啦。睇下你哋仲有啲乜嘢問題添？大家仲有冇其他問題？係啦，如果冇嘅話就打一拍。如果冇咧，嗱我就會佢頭先係撳，先哥。